歡迎大家嚟收睇我哋今日嘅窩輪直擊，我係嚟自法國巴黎銀行零售衍生產品部嘅董事翁世琪，今日同大家分析下香港窩輪市場嘅情況啦。先講講上個星期先啦，窩輪市場咧上個星期咧平均每日成交咧就有168億，對比上個星期嚟講咧就再跌咗少少啦，佔大市成交咧就係有17% 嘅。上個禮拜其實都同樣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喺之前個禮拜都發生㗎啦。就係咧就冇一個焦點股啦，整體嚟講咧，成個窩輪市場咧成交都比較分散，主力咧都係中國人壽啦，跟住就係會係呢一個恒生指數嘅窩輪，咁就冇乜嘢邊一隻窩輪咧或者正股咧係特別嘅標青，尤其是咧講緊喺禮拜五嘅時候咧，港股咧就隨美股就下跌，單日裏邊跌幅都幾犀利下㗎，變咗咧當日有唔少嘅投資者咧都轉趨審慎，於是乎咧其實整體嚟講咧，窩輪市場嘅成交咧上個星期咧係輕微下跌咗少少㗎。如果睇翻今朝早嚟講咧，呢個焦點股咧就會係2628啦。中國人壽咧就作出咗一個盈喜啦。其實嚟講咧，之前咧呢個平保咧都有提出過呢一個盈利嘅一個預喜㗎啦。其實呢一方面咧係一個非常之市場有少有見到嘅嘢嚟嘅，因為咧其實通常咧我哋講嘅就係盈警，但係咧內地有可能因為經濟實在高速增長嘅關係咧，於是乎咧預先咧將一啲好消息咧就係公佈俾大家聽㗎。中國人壽講嘅咧就係講緊咧佢喺今年上半年嘅盈利咧係會比舊年同期咧係會增長咧至少1倍㗎。亦即係話咧以舊年嘅數字嚟計咧，今年上半年嘅盈利咧最少咧都有148億嘅人民幣㗎啦。講緊係至少呢個數字。相信咧，如果佢真係公佈出嚟嘅時候比呢個數字更高嘅話咧，對嗰個股價咧應該會有一個係非常正面嘅作用啦。睇翻今朝呢個中國人壽嘅走勢咧，曾經最高咧都升過成2.6% 㗎。如果睇翻國企指數咧，喺呢個12點嘅時候咧，已經係跌到110點啦。而呢個中國人壽咧，其實係逆市咧，係單方面上升㗎。中國人壽咧喺呢個國企指數裏邊都係一個重磅股㗎啦。點解個國企指數仍然會下跌咧？其實主要都係來自呢個857啦，亦都有傳有唔少嘅消息喺個市場度流傳緊。今朝早咧呢個857咧亦都跌咗成4%嘅。睇翻，如果睇好中國人壽嘅投資者咧，喺呢一個高位裏邊咧，其實你可以採取嘅一個策略咧，可以採取一個比較步步為營啲嘅策略，亦即係話咧需要小心一啲啦，因為始終咧個市亦都係升到高位，亦都係連續咧下調咗2日。喺呢啲市況裏邊咧，就唔適宜咧係非常之進取地去撈貨嘅。其實反而咧可能咧作翻一個比較短線嘅部署，甚至乎咧係作一個咧係 call 同 put 都準備好嘅一個策略。今日帶嚟嘅咧就係一隻認購兩隻認沽。認購證咧個 number 咧就2428，呢隻2428嘅認購證咧行使價咧係講緊32個9毫9啦。而家咧亦都係少少輕微價外。佢嗰個到期日咧係講緊嘅下年嘅年初嘅。認沽證方面咧就係1367，行使價咧就係29個9毫9啦。講緊如果你認為呢個中人壽咧短線仍然會有一個調頂嘅話咧，30蚊樓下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啦。但係咧而家嚟講咧入市咧應該咧就控制一下注碼，因為始終咧雖然咧係逆市上升，但係咧喺個高位徘徊嘅話咧，有可能需要一段時間去整固㗎。講完呢個中國人壽咧，我哋可以睇翻咧就係呢個恒生指數啦。恒生指數窩輪咧今朝早咧佔大市成交咧大概就係17% 啦，同之前嘅平均數咧亦都係差唔多。亦都見到咧成交咧開始轉移到去一啲咧比較長期啲嘅窩輪嗰度啦。我哋見到咧一啲下年1月到期嘅窩輪咧開始慢慢都有呢個成交，亦即係有唔少嘅一啲專業嘅投資者咧又開始追捧啦。帶嚟嘅呢隻恒生指數認購證咧就係3290嘅行使價咧係23000點啦，係會今年嘅11月29號到期。佢個實際槓桿咧都唔低㗎，喺恒生指數嚟講咧9倍實際槓桿咧都算到高。如果你睇翻佢今朝早嘅成交咧，亦都係最高成交嘅認購證嘅其中之一隻嚟㗎。認沽證方面咧，今日帶嚟呢隻比較新嘅窩輪啦，就係5945呢隻認沽證咧行使價講緊係22800點啦，而家咧係有少少輕微價內。佢個行使價係價內之餘咧，其實佢個年期長咧就會係1月30號到期，相對會保守少少啦，有7倍嘅實際槓桿嘅。喺近排嘅市況咧，相信咧喺呢個高位咧，呢個恒生指數咧都會有一段嘅整固期㗎啦。睇翻咧，如果佢喺技術上咧喺呢個22500點咧，今朝早咧都曾經喺期指度見到有一個支持嘅。今朝早開市出嚟咧，大市都曾經係回落過，但係咧之後咧亦都係有一個支持反彈翻啦。如果覺得呢個22500點係一個支持位企得住嘅話咧，可以考慮下頭先所講嘅認購證就係3290啦。但係如果你覺得呢個調整係未完嘅話咧，咁就可以留意呢啲認沽證5945啦。
咁啊，講咗恒生指數同埋中國人壽之後咧，不得不提嘅咧就係聽日咧將會有呢個賣地啦。咁今朝早嚟講咧，都見到咧有唔少嗰啲傳統嘅藍籌地產股咧開始咧有投資者咧就注意。咁但係咧其實大市嚟到呢個位又啱啱調整咗2日咧，好多投資者咧就處於一個非常之觀望嘅態度啦。咁啊，聽日咧就會有一個賣地。咁如果投資者覺得咧呢個賣地咧係會利好呢個股市嘅話咧，亦都可以留意下呢一啲嘅長實或者新地嘅認購證㗎。咁啊帶嚟嘅呢隻長實嘅認購證咧就係7957咧，佢嘅行使價咧講緊108蚊8毫8，咁啊接近咧長江今朝曾經做過高位咧就係108.7嘅，咁佢會係下年嘅12月31號到期，咁亦即係話咧佢係一隻非常之長期嘅認購證嚟㗎。咁啊如果長期嘅話咧，剛好咧亦都可以抵消到咧佢啱啱貼價咧呢一個槓桿，佢個槓桿咧大概咧就有3-4倍，唔算非常進取。咁啊如果你講話炒消息嚟計咧，其實3-4倍實際槓桿咧都夠㗎啦。否則萬一真係咁唔好彩賣地嘅消息咧，令到市場有一個咧係負面嘅影響嘅話咧，咁啊起碼咧呢隻窩輪咧就唔會令到你咧走避不及，指示都指示唔到。咁但係始終都係嗰句啦，大市嚟到呢個高位咧，其實再有利好消息令到佢再向上爆發嘅機會咧，暫時嚟講咧就偏向細少少。咁如果咧係買入呢個認購證咧，適宜咧係採取一個比較審慎啲嘅態度，亦都要控制注碼啦。咁啊，今日仲有一隻要講嘅咧，就將會係1800中交建啦。其實枕住咧，我每一次嚟到都會同你提呢一隻嘅中交建嘅走勢嘅。咁啊，睇翻咧今朝早嚟講咧，喺16個6毫8嗰度咧都有一個支持位啦。咁啊，其實之前嚟講咧，佢曾經17個4咧都曾經企過一段時間㗎啦。咁啊，今朝早咧，如果你睇翻呢個13孖5呢一隻嘅認購證咧，佢嗰個成交咧都幾暢旺下㗎。不過咧，佢而家嘅街貨咧已經接近有成65%。咁啊，當個街貨咧有65%嘅話咧，代表咧當發行人手上邊咧可能得翻嚟3成半嘅貨，而街上邊咧就有成6成半嘅貨嘅話咧，佢嗰個股價咧就有可能咧令到呢個市場嘅供求咧就變成個主導因素啦。咁啊，如果買呢一隻13孖5嘅投資者咧，好可能咧需要留意翻發行人嘅開價咧當時個位喺邊度啦。咁但係以今朝早嚟講咧，我哋亦都可以維持到有幾好嘅流通量㗎。咁但係要留意嘅就係萬一呢個1800再出現啲咩特別嘅消息，突然間出現一個急升或者急跌嘅情況咧，有可能咧就唔少揸到呢隻窩輪嘅投資者咧就會急於離場㗎。咁啊，急於離場固然係唔好啦，咁但係萬一咧有一個利好消息嘅話咧，有陣時都可能咧令到個股價咧就可以湧上去。咁街貨多咧，其實亦都有好有唔好啦。咁大家投資者咧需要留意翻，你係咪真係適合咧玩一啲咧比較咧係受呢個市場供求影響嘅窩輪啦？咁啊，同大家重溫一下13孖5個條款咧，就係行使價咧係18蚊嘅，咁而家係價外啦。佢個到期日咧係講緊08年1月，實際槓桿咧都有接近5倍㗎。咁啊，如果覺得13孖5呢一隻嘅槓桿係唔夠嘅話咧，亦都係考慮有另一隻就1358啦。佢講緊嗰個行使價咧就係19個8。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嚟講咧，嗰個成交方面咧13孖5咧就係暢旺好多㗎。咁啊，今日嘅對呢個窩輪市場分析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收睇。